好，咁就星期幾？星期二啦，25號。咁啊，朝頭早咁啊做埋恆指嘅 preparation 啦，咁啊睇下直盤啦，有冇啲乜特別嘢？好，仍然都係睇翻大圖啦。呢度前面一個頂兩個頂，白白，跟住呢度有個禁區啦，呢度有個禁區啦，搭住入嚟啦。咁啊，呢度係個兩腳踩兩腳個底，然後跟住就扯咗上嚟啦。而家成撇嘢咧，就變咗一撇嘢咁樣嘅。好，咁跟住上面啦，個頂啦，前頂咧就係呢啲位啦，亦都係前邊呢啲咁樣嘅延伸嘅比例嚟嘅。呢度呢一段 bang 咁樣嘅，點解無啦啦又會到嘅？哦，因為畫得唔好，係啦，咁啊爭少少啦，但係亦都叫做即係差唔多位，冇咁執着。好，咁而家咧就變相咧，而家有一撇咁樣嘅上震喺度啦，睇翻細圖啦，一撇咁樣嘅上震檔啦。咁你見到咧個上震檔咧係歪咗嘅，即係上面個頭係耷咗。簡單嚟講就係一個嗰個價格嘅拋費咁樣跑嚟跑，咁樣跑嚟跑，即係佢個就算升佢都係咁樣趌下咁樣跑噶嘛。係啦，咁變相啦，你知道歪嘅意思就 either 係收窄啦，或者咩，即係好多變數嘅，但係純粹碌到係歪咗啫。即係歪咗嘅意思係純粹就係佢開始比之前嗰個慣性減咗速啦。OK，好，咁啊唔睇咁多啦，純粹得個碌字嘅啫。咁啊，由於個價格係呢個位啦，咁所以變相咧亦都係睇翻最近段嘅呢啲咁樣嘅呢段嘅，而即係個價格俾呢段升嘅動能吸發住啦。同埋好明顯啦，而家價格喺呢啲位咧就俾呢段咧嘅動能吸發住嘅。好啊，用翻好啲嘅顏色啦。咁啊，呢段跌嘅，咁由於嗱呢一個咧，其實佢仲有分兩段嘅，仲有呢一段啦，同埋呢一段嘅。咁但係睇個大圖先。OK，呢一段由呢度開始，佢係回調過深，OK，咁所以變相啦，佢係橫行，咁所以變相啦，短期裏面咧就將呢一嚿嘢成皮嘢拉住做橫行先。佢由深個618開始已經係橫行㗎啦。OK，咁跟住咧，我哋會見到橫行之後咧，然後跟住我哋就睇橫行頂到底跌，因為而家主力係跌啊嘛，咁所以跌落嚟究竟佢而家係點樣跌咧？如果喺4小時圖嘅世界入邊，首先呢一段打落嚟啦，細過618啦，上面係一個趨勢啦，上面呢一段第一段係玩趨勢啦，係以趨勢嘅形式落嚟啦，會唔會太大粒咧？係啦，咁跟住第二段咧，呢段落嚟嗰陣時候咧，呢段第一段係趨勢啦，回調淺啊嘛，跟住呢段咧，都係啦，淺回調啦，咁都係趨勢嚟嘅。OK，跟住到呢一段最近期嘅呢一段有冇深過618？冇。OK，咁我哋而家就睇兩樣嘢啦，一個係動能上，一個係回調深度上。動能上，呢個係動能上，記唔記得？一支啦，一支過啦，618啦，跟住都叫大力啦，淺回調啦，都叫大力啦。咁所以咧，無論純粹獨立睇呢一段，因為睇呢一段咧都要睇上面點樣起價嘅。即係如果佢上面咧係震到阿媽都唔認得，震啊，跟住停，砰打落嚟，咁即係呢啲等於之前嗰個 US30嗰個啫嘛，即係 US30直播嗰陣時嗰啲，窒揼落嚟，定係佢由頭到尾都係起點已經係好強咁樣掉落嚟，係兩個唔同嘅判斷嚟咯。好，咁跟住咧，首先係強，起加強啊，總之就係 overall 就係起加強。起加強嘅意思係代表住佢由起動開始已經係動能上邊啦，係強嘅，回調深度上邊啦，都係強，即係都係趨勢嘅，即係我哋用趨勢同埋不是趨勢去定義成嚿嘢啦。咁啊，即係對趨勢啦。起加即係起加上面有兩樣嘢，一個係動能，都係趨勢啦。咁所以變相咧，短期嚟講啊，就算佢掂到呢啲位嘅話咧，都先睇咧係 drive on 呢啲咁樣嘅 momentum 咧，係 low high low high low 咁樣去打嘅。因為佢由開始到而家嘅動能同埋回調深度，佢都係有機會行緊觸發趨勢啊嘛。咁就唔好喺度中間去亂咁估佢究竟話幾時會爆啊，幾時會升啊？唔好估係咪？到時候等佢破開咗，咪知唔係咯？係啦，咁所以而家咧最近期嘅打呢一段，由於上面起家都仲係強啦，強，OK，咁啊擺呢度呢個位最近段，而家應該如無意外，今日即使即係除非佢爆得好勁啦嚇，如果唔係嘅話咧，我都先睇呢一段嘅 momentum 喺個4小時圖嘅世界入邊，然後4小時嘅 momentum 嗰陣時候咧，我睇緊回調嘅深度618，亦都
都係前面呢一啲咁樣嘅其實等於呢一啲咁樣嘅位啊嘛，呢一啲位嚟啫嘛，呢一個區域，即係呢個，即係呢啲之前互換區，跟住呢度踩一踩泵上嚟，呢度停動收落嚟，停動泵上嚟，停動泵落嚟，呢啲咁樣，呢度之前係差唔多喺升嘅618差唔多嘅呢啲咁嘅位嘛。OK， 咁所以變相咧，我會知道，呢個位咧係首先就係從最後一次呢個升段，呢度上行震盪，呢個位碌突壓咗個頭落嚟。OK， 第二純粹睇呢一段回調過深橫行，定義個橫行個底喺呢度先。第三，由於定義個橫行喺度，咁佢可以收窄，佢可以行 high low 噶嘛。咁我就要睇呢度嘅動能點樣轉，呢度嘅動能點樣成個 storyboard 由頂到底點樣開始。如果佢一開波係弱開始嘅話，同佢而家好似強開始嘅話，係兩個唔同嘅兩個唔同嘅睇法嚟嘅。OK， 呢度係一個強動能淺回調，強動能淺回調，強動能，所以而家喺橫行頂暫時碌到落嚟呢一個位置，短期裡面都先睇佢係 low high low low 佢嘅延續。OK， 好，咁而既然係咁樣嘅話咧，我就繼續去，我就知道咧，我今日咧仍然都係 drive 緊呢一段嘅 momentum 嘅趨勢。Trend is my friend， 去睇緊呢個我嚟緊今日嗰個即時嘅佈局嘅參與嘅，跟住咧我就打緊呢一度啦，呢一段，然後跟住突，呢支都勁㗎，勁勁地㗎，bang，跟住俾人兜嘢 box 咗落嚟啦。OK， 而家我價格喺呢一個位 ，OK， 琴日呢個就應該係個 sniper 位啦。琴日呢一個本身就應該係個 sniper 位咧 ，OK， 即係618啫嘛，618突破區、換區、禁區咁樣嗰啲咁嘅嘢啫嘛。OK， 咁但係佢琴日收市先啦，咁所以冇搞到咯，好似琴日夜晚先碌咗上嚟，咁跟住碌翻落嚟啦。OK，咁而家扯咗落嚟啦。好，咁而家我哋再睇細一格。好，首先第一件事，我哋要睇就係、由於個價格喺呢一個位，咁佢而家俾邊兩段，俾邊兩段控制住啊？最近段嘅呢一段，呢一段控制住。OK， 另外咧，呢一段即係佢價格喺度啊，係嘛？即係所以而家褪細一格啫，純粹褪細一格。咁但係純粹褪細一格，咁點解要睇大圖啊？因為大圖個點樣起動係好緊要啊。即係如果佢上面已經係窒下嘅話，呢啲就再睇得減分啲㗎啦。OK， 好，咁我就再睇啦。呢一段就係呢一嚿係一個橫行啦，即係只不過將啱啱嗰嚿嘢重新再睇一次嘅啫。有冇共鳴啊？睇唔睇咧？係差唔多呢度嘅 range 嗰啲嘢。好，呢嚿就係橫行啦，跟住突破上嚟啦。呢嚿橫行嘅突破其實係等於差唔多好似係類似係呢嚿咁樣嘅橫行突破咗。呢嚿咁嘅橫行突破咗，bang。好，佢突破咗上嚟啦，咁佢而家碌落嚟啦。佢碌落嚟嗰時候，好，首先呢一段回調過深橫行，呢一段啦，呢一段升嗰段回調過深橫行，將個橫行咁樣拉翻先，同上次嗰一模一樣，同大圖嗰個一模一樣嘅，一模一樣，咁樣拉翻先。好，拉完之後，我就要睇下，佢而家有機會到橫底喎，咁我就要睇下佢點樣起家。喂，弱嘅喎，呢段動能係一段乜嘢？呢段動能係一段橫行嘅動能嚟喎，十小納嚟喎，十姿勢喎。OK， 同前面嗰啲唔同啊。呢個係強動能淺回調，強動能淺回調，強動能淺回調，618暫時去到618。而家呢個位唔係三支大嗰啲嚟㗎，窒嘅。如果要睇大圖嘅，可能就係呢啲咯。嗱，咁佢都係窒啦，即係佢唔係呢啲啊，佢唔係呢啲泵，唔係呢一款啊。佢而家係突，所以咧回調深度上呢一個係橫行，所以咁樣拉。但係呢一段嘅動能唔可以 drive 佢係一個趨勢型嘅動能，所以佢係一個橫行型嘅動能。橫行型嘅動能，即係弱啦，散戶啦，橫行啦，弱散橫，擺翻好啲，弱散橫嘅動能啦。OK， 咁所以變相咧，成個橫行就喺度啦。咁佢而家就橫底咯。咁但係變相就係、依段嘅橫行係 drive 放咩啊？係 drive 放呢一段嘅618咁樣禁區呢個咁樣崩落嚟嘅喎。咁所以變相啦，今日啦就要睇下。好，跟住呢個就係嗰個市場狀態嘅判斷啦。咁跟住啦，而跟住睇翻
邊啲位 block 住咗啦？而家呢度咁樣上嗱，即係變相咧就係、橫行頂就要肯定已經到，橫行頂就肯定已經過咗秒㗎啦。如果以今日嘅話，好咁，所以變相啦，我哋就要睇下依嚿嘢係仲有冇其他嘅睇法可以去乜嘢？咁首先啦，由於呢嚿嘢，由於順勢係跌，然後跟住升嘅無法展開趨勢啦，變翻橫行啦，橫行就係下面呢嚿嘢啦。OK，呢度係平底啦。咁所以咧，呢嚿嘢係橫行，咁但係咧都會先睇咧回調係向下嘅，只不過係唔知回到邊啫，因為你呢度 drive 唔到佢係一個趨勢嘛。好，今日要睇下佢今日即時跑點樣跑啦，麻煩啦，有啲麻煩。咁總之咧，如果要打嘅話，都係先打呢啲咁樣嘅回差向下、回調向下。因為點解咧？因為最終就係打呢段趨勢嘛，打呢段趨勢嘛，打呢段趨勢嘅延續啊嘛。OK，咁所以而家佢上到嚟，真係俾個趨勢呢個嘢 block 住咗，然後爆開晒呢度呢啲升，能夠以趨勢觸發升嘅條件嘅話，咁佢變翻橫行，即係咁樣係變翻橫行啊嘛。咁所以而家係橫行頂打底咧，橫行頂打底，咁所以咧就等緊回調延續向下咁樣嗰啲咁樣嘅嘢啦。咁就要睇下即時佢點樣打啦。咁跟住咧就係、如果係都要睇嘅話，可能就係等緊睇下呢啲咁嘅位有冇呢啲。起點喺呢個位有啲麻煩。咁啊睇埋牛熊，有冇啲 insight？都唔係好咩嘅，上下都243、24250、24250、2350、24250就喺上面啦。23500，即係呢啲啦。咁啊落咗嚟先講咯，係啊，落咗嚟先講。咁然後跟住就再睇咯，係咯，即係呢啲咁樣落咗嚟先下，咁樣再睇。如果佢向下咁就繼續向下先咯，因為打呢段嘅延續啊嘛。係啦，咁啊大致上係咁多。